家好啊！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咁今日有6件貨嘅，拼多多開箱6件，因為前嗰排咧屋企隻狗狗咧唔舒服啊，去咗睇醫生啦，跟住翻到嚟咧又要餵佢食藥啊，又要依樣嗰樣啊，咁啊冇乜時間，所以就冇同大家拍片啦。咁而家佢好翻咗啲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又再拍翻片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住，好先啦，6件貨嘅，我估到呢個係乜嘢啦？係一個好靚嘅袋啊！咁啊有陣時我哋咧啲師奶咧去街市買餸咧，咁咧就唔想拎住咁大個袋啊，咁咧就可以孭一個細細地嘅袋，咁可以去買餸，咁啊袋電話同埋銀包啊，咁樣就打斜孭又得，側跟孭又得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咪好靚啊？好靚！咁我一陣間我孭上身再影俾大家睇，睇下先。唔係喎，呢兩個唔係較長較短喎，係索喎。呢個係我嚟咁樣嘅，我嚟索住嘅，咁啊可以索住啦嚇。咁你掹翻出嚟咧就可以打開啦。咁樣，佢有幾隻色㗎，但係我買咗呢個卡其色，因為我中意佢呢條帶橙色。你其他嗰啲袋咧，黑色白色咧，就嗰個帶咧都唔同顏色㗎喎。佢有一個係粉紅色嘅，呢啲印花係粉紅色嘅，咁佢條帶好似灰色，因為佢呢一個係粉紅色嘅印花，就呢個係灰色啊嘛，佢係襯翻㗎，所以咧未必係橙色帶㗎，所以你要睇下啦，佢有幾隻色嘅，我就買咗呢個咯嚇。等下先，如果你覺得條帶長嘅咧，就我諗應該冇得教喎，係咪咧？冇係咯，條帶應該冇得教喎。咁樣啦，見啦，咁樣。不過我中意短啲嘅帶㗎，我唔中意咁長。咁我諗要喺呢度咁樣打個裂啊。係咯，我中意短啲，而家咁咪短得滯。係咯，唔緊要，佢有個塵袋添喎，幾好啊！有個塵袋唔。第2件，哇！呢個咁嘅樣嘅，呢個咧我係愛嚟買嚟洗帽㗎，嗰啲鴨嘴帽咧。咁我之前咧我都講過，夏天咧，我有時出去除咗翻工嘅時候咧，我出街咧多數都戴帽嘅，因為唔想拎住把遮啊嘛，咁又驚啲太陽射落嚟喎。咁我鴨嘴帽咧，如果我咁樣洗咧，我就驚佢咧會變形啊，所以咧就買一個咁嘅，買一個咁嘅翻嚟，就愛嚟洗帽。但係會唔會好似大個得滯咧？係咯，好似大個得滯喎，咁樣咪唔會變形咯，係嘛？但係我覺得好似冇乜作為咯，冇乜作為，因為你呢個膠太大啦，呢個膠太大都夾唔到呢個，即係夾唔晒呢個位嘅。都係要試下先知，要試下擺落洗衣機洗衣嘅時候會點樣？少少輔助都會有嘅，但係你哋覺得如何啊？我覺得好似
冇乜作為咯嚇。唔緊要啦，都買咗啦，又唔係貴，好似唔記得咗幾錢，睇下先。你哋中唔中意？好，第三樣。呢個係一個咧不鏽鋼嘅煲仔，呢度有個熊仔嘅。哎呦！咦，雙螺絲喎，原來呢個啲鋼水好似都 OK， 冇花冇剩喎。我最怕買到佢哋啲凹凹凸凸嘅有花。佢呢個係304啊，不鏽鋼304，喺度寫住咗㗎。睇喺度304。咁我上埋呢個螺絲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已經鑲咗個熊仔嘅嗰個，係咪好靚啊？佢呢度有嗰個窿咧，可以出氣，即係嗰啲氣泡空氣咧，就唔驚佢瀉啊倒，即係滾氣嘅時候滾瀉啊，係咪好靚啊？你估唔估到呢個幾錢啊？呢個真係超抵，5個1咋，人民幣，我爭啲都掠嚟啊！講到人民幣5個1咋，係咪好？哇！真係呢個性價比係真係好高啊，顏值啊！因為佢呢個電磁爐又得，明火又得。真係好正，我嚟煮一個公仔麵或者一個單人嘅火鍋都可以，真係一流啊！我嚟煎隻蛋都方便啦，呢個夠晒，即係唔會話咁大個，係咪先？呢個啱好一個人1、2人都啱都可以。係啊，真係正啊！呢個又抵喎，係咪先？第4啊，我話呢個啊，呢個咧，我初買嗰時點解有啲喺度原來有個公仔，我點解冇咗個公仔嘅咧？呢一個係一個批嘢刨嘢㗎，咁咧我會刨一次，到時拍翻喺下邊俾你哋睇下。係嘛？呢個係咪好靚啊？都好得意。我哋刨嘢嗰陣時，可以有個手揸手咁樣刨，係嘛？OK 啊，係嘛？睇埋幾錢先？9個7，10蚊唔使人民幣。係咪有啲覺得唔係咁值啊？9個幾。但係我要試下先知，因為我未試過，同埋唔知佢係咪利唔利同埋好唔好用，我要試過先知。9個7人民幣，好。呢一個，你估唔估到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啊，呢一個係一個咧長形我嚟掛嘢嘅咧，好長。呢個要到時砌好咗要俾大家睇啊！嗱，呢度有一個教你砌嘅圖案啦，我砌咗之後都會俾大家睇嘅。而家砌埋俾大家睇下。我扭係咁扭，好長啊！我驚，因為我驚我自己唔夠力啊。
約咧係咁樣咯。頭先嗰個咧，嗰個掛嘢嗰支嘢咧，人民幣13.98嘅啫，係咪好抵啊？10幾蚊，你喺香港買啊，一定買唔到啊！10幾蚊，所以真係好抵好抵。呢個咧係一個我咧方便我咧，因為屋企咧貓多啊，我唔會擺咁多即係家私喺度，咁咧我呢個咧就可以方便我嚟食嘢咧，可以推來推去，去邊度睇電視又得，睇 iPad 又得，方便我。咁又可以我嚟如果你哋唔係我嚟即係食嘢碌來碌去嘅咧，你就可以我嚟裝嘢都得嘅，我嚟擺下啲盆栽啊都可以嘅。咁咧係一個有碌碌嘅置物架，呢個咁我砌埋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而家砌咗少少啦，再砌埋落去。原來呢個顏色咧比我想象中，不過呢個襟污糟咯，又唔會話黑色咁單調。呢個係藍色，好啦，砌完之後砌埋啲碌碌，咁你又可以到時中意碌去邊度又得，係咪先？你唔中意碌咧，咁你又可以佢有個可以防止個碌來碌去，有得咁樣俾你煞掣噶嘛嚇，咁你又可以煞住，即係唔俾佢喐咯，佢個碌係啦，咁就方便。好，搞掂。咁樣你又可以擺喺度，我可以平時都擺喺呢度食麵，咁樣一路食又得，係咪？推去呢度又得，推去嗰度又得，係咪先？得咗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呢個係嘛？係咪先？咁我方便我自己嘅啫，係咪先？咁我唔想成日咧，哇！又要喺一個固定地方度食嘢，係咪先？呢個又可以幫我碌來碌去，去邊度食都得。下低又可以擺紙巾啊，擺啲經常可以用到嘅嘢，濕紙巾啊，乾紙巾啊，乜都得，係咪先？方便，又可以擺下啲嘢飲啊，紙包嘢飲啊，罐裝嘢飲，乜嘢都可以擺，係咪先？擺喺度又得喎，係咪先？中意點樣擺都得，方便，係咪先？呢個人民幣10.89，人民幣嘅10.89。好啦，拼多多6件貨開箱完畢。係咪好快脆啊？今次我唔想大家睇得厭啊，同埋咧開始咧，即係好多嘢都賣過晒咁滯，咁我就揀啲少賣嘅嘢拍俾大家睇咯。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嘅，想話俾我知，我好樂意大家留言話俾我知。等我可以有機會知道你哋諗啲乜嘢，同埋我可以改善一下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咁又到林太3部曲，大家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咯喎，記住啊！好，咁我會將來咧，等我屋企隻狗狗好翻啲之後咧，我會拍翻貓貓片嘅，除咗拍開箱之外咧，都會拍下屋企白貓嘅日常生活點滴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如果唔中意嘅，留言話俾我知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